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香港爬道。好耐冇拍片，同大家分享一啲嘢啦。咁今日咧想講嘅就係呢個比較嚴重嘅問題啊，因為呢排咧喺客人身上都周不時會見到，就係好多時原來咧好多客人咧係養爬蟲動物咧係夜晚都冇熄燈嘅，即係日頭又開住盞燈，夜晚又開住盞燈。咁呢啲動物咧即係又要從好 basic 咁樣開始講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啲爬蟲動物咧，佢哋係叫做變溫動物。咁啊，以前係叫做冷血動物，即係意思咧，佢哋個身體係冇自己嘅體溫嘅。咁佢哋覺得熱嘅時候咧，就要有個冷區俾佢哋去避暑。佢哋需要熱嘅時候咧，就要走去曬燈或者曬真正嘅太陽咁樣樣。佢哋就自己走嚟走去咁調節自己嘅身體嘅。咁所以咧，尤其是呢啲咁樣嘅鬆獅啊，或者我哋嗰啲豹紋手工啊，或者其實好多咁樣嘅爬蟲動物咧，佢哋都需要有個日間嘅溫度同埋一個夜間嘅溫度嘅。呢啲鬆獅蜥咧嚟自啲比較荒漠啲嘅地方咧，好多時日頭都要幾熱嘅，可能佢要曬嘅地方大概要去到36至40度嘅，視乎你個缸有幾大啊，你想個 setting 想點樣樣啊咁。咁但係夜晚咧，佢哋真係又可以接受到大概可能17度至到22度咁樣樣，其實佢哋都好舒服㗎喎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哋日頭已經係透過好熱咁，佢哋曬咗燈，佢哋食咗嘢消化活動嚇，即係咁樣樣。咁夜晚反而咧一跌翻落跌10零度落去咧。佢哋可以調節翻自己身體啦，可以真正好好咁休息啦。咁如果你夜晚又係咁樣開住盞燈嘅話咧，第一可能朝頭早又係30-40度，夜晚又係30-40度咧。第一佢已經係休息唔到噶啦。第二樣嘢，你夜晚又係咁樣光殘殘咁殘住佢咧，佢又冇咗個日夜嗰個 cycle 喎。哇，日日都朝頭早嚟嘅，係咁狂朝頭早嘅，咁咪好容易病咯。即係我啲客人咧，其實周不時都有嘅，我都唔會想問佢，喂，到底唔好意思啊，想請問你到底你有冇熄燈㗎呢樣嘢？因為我覺得。即係本身我冇諗過有人會唔熄燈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但係原來有時咧，啲客人上嚟有時當傾偈，因為我唔係獸醫，我唔係專業獸醫，又唔係獸醫嚟㗎嘛。即係你問我關於病嘅嘢咧，其實最好就係睇獸醫啦。但係有時我可以推斷下，到底有冇啲咩問題你養嘅情況嘅時候，令到佢病咗咧？咁我就可以問多少少問題啊嘛。啲燈又有喎，呢個又 OK 喎，光又 set 咗好喎，咩咁樣樣？樣樣嘢都差唔多 OK 喎，咁到最後問一問佢，到底你有冇熄燈㗎？咁樣樣，原來真係冇熄燈㗎喎。養巴西龜又係，養好多嘢都會完全唔熄燈㗎喎。咁所以我哋養嘢咧，因為養爬蟲咧，我哋一定要真係知識型多過愛心型先，即係唔係話唔需要愛心都要有愛心，但係你真係要有好多睇多啲文章啊，真正進入到嗰個侏羅紀嘅世界，養爬蟲嘅世界啊，即係有好多嗰啲知識，我哋唔可以話。你要有種見山不是山嘅睇法嘅，即係唔好成日你自己覺得凍咧，你就覺得佢凍啊，佢凍咧就即刻開燈俾佢射住佢咁樣樣，即係你唔好用人嘅感受去判斷一隻爬蟲動物，因為大家嗰個身體結構啊、個 DNA 啊、嗰個身體功能係完全都唔一樣嘅嚇，所以唔好用人嘅角度去諗佢。如果用人去諗隻狗咧，就可以比較接近啊，因為隻狗病咗啊、唔舒服啊、肚餓啊、想出街啊，佢嗰個表情你大概會 read 到佢啊嘛，即係大家比較接近嘅。但係爬蟲同人類係完全係好似唔同嘢嚟噶嘛，所以我唔好用自己去諗佢。係啦，咁啊，最後一樣嘢就係話，記住每種動物咧都有佢日間需要嘅溫度啦，夜間需要嘅溫度啦。其實多啲上網睇下咧，我唔會同你講好多數據上嘅嘢，因為我覺得喺而家呢個年代度咧，數據係免費嘅，係好廉價嘅。隨時你有心去揾嘅話，一上網其實1分鐘你已經揾到你要嘅嘢啦。你就咁 type 嗰啲相關嘅字啦 ，nighttime temperature for bearded dragon，nighttime temperature for leopard gecko，即係你咁樣打呢啲即刻都會跳出嚟㗎啦。但係通常我中意打英文多啲啦，因為英文嗰啲通常會比較準確少少啊，即係個 range 會比較合理啲。即係中文嗰啲咧可以好參差咯，即係唔係話樣樣嗰啲文章都唔好，但係多數都係一係就好 outdate 嗰啲咯，都完全而家都唔係咁樣養嘢㗎啦啲人，但係佢哋仲係會咁樣，即係咁樣。所以記住一樣嘢，即係養爬蟲，千祈唔好用自己覺得嗰樣嘢。好多時就係我哋自己一覺得一樣嘢，我哋就判斷去做俾佢咧，嗰樣嘢就出錯㗎啦。好啦，咁今集係咁多，thank you。